我覺得佢呢本書有樣嘢幾好嘅，哇刮咗唔係要我有試玩嘅，我有同 friend 試玩嘅，所以就係因為試玩，所以覺得好玩咯。係啊，佢分埋 level 1、2、3，3就係代表最 deep 咯。我同你傾啲 deep 嘢啦，係咪？我一樣嘢去到最 deep 㗎。係啦，呢個會唔會喊咧你？即係我公屋出身啊嘛，跟住我有聽講過你啊。係啦，跟住我屋企係破過產嘅。你知唔知我個名咧最後個字咧停啊？其中一個意思就係想停止生女。嚇！咁我可唔可以問你，最後係因為咩原因分手，跟住就唔選擇復合呢？哦，唔同步啊！大家嗰個追求嘅呢度有講啊，未來嘅咩啊？未來嘅 picture 啊，真正嘅愛咧會令到你同佢有一個共同嘅生活目標同埋規劃，然後你哋一齊實現彼此嘅夢想咯。講得誇張啲啦，我第時淨係想住喺呢度嘅啫，但係你咧，我唔得㗎，我第時一定要住 house，要有花園咁。或者你想要生小朋友，我唔想生小朋友，舉例啦。哦，就唔同步啦。係啦，咁你要結婚，我唔要結婚，咁你一定要有個人阿拉嘅喎，即係你一定係有個人妥協唔阿拉，即係你要兩個人有阿拉。可能我真係唔想生小朋友，領養得唔得？咁如果對方 OK，咁你咪阿拉到咯，咁咪唔生領養咯。所以呢啲位係我覺得係好重要喎。我而家即係揾男朋友。我都會，依家你就會諗呢樣嘢。係啦，以前就真係一齊咗先，去到嗰個位先問我嗰個即係復合嗰男朋友咧，即係 total 都一齊咗6年啦咁樣啦。咁其實就真係咁復合嗰陣時都冇諗咁多呢啲嘢嘅，即係中意咪追翻佢咯。咁但係去到最後，真係因為我25、6歲，因為我都有呢個計劃噶嘛，即係有呢個結婚或者生小朋友嘅打算啊。嗰一刻，咁而對方真係冇諗，或者我同佢想要嘅生活完全唔一樣，而我哋兩個都真係妥協唔到，咁就算啦。咁就選擇唔復合。咁就真係大家喺重愛嘅情況之下分開咯。所以呢一個係重愛嘅。我覺得分手嘅時候係重愛嘅，因為畢竟大家都冇發生咩事，純粹因為佢冇妥協啊？即係你哋咁我都冇妥協，即係大家都冇妥協咯。因為係啊，大家都冇妥協咯，所以要妥協咯。明白。而家啲人會成日出去玩噶嘛，但係咧我咪話我有研究好多睇書啊成嘅，跟住咧我之前咧去上海，我同佢去上海，跟住佢就走咗先啦。係啊，跟住我揾咗本書，我覺得好得意，我好想分享，我同晒我身邊拍拖嘅人分享。有一本書咧係叫做《我們合拍嗎》啦，然後佢入邊咧係你同男朋友或者你同可能可以發展曖昧嘅對象去玩。雖然佢一本書，其實咧你可以理解為一齊傾偈同埋作答嘅問題，幾好。咁你哋就會咧了解咗大家多咗。仲要我覺得佢嘅目錄係好有心思嘅。咁佢會一開始講咗大家嘅娛樂，譬如我哋大家互相嘅娛樂係啲咩啊？跟住價值觀係啲乜嘢啦？心情好啊，心情唔好嘅時候會點啦？其實你自己都會了解自己多咗。我覺得呢本嘢有啲似以前咧，即係一 pair 情侶嗰啲咩100問答嗰啲。都有啲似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嘅互動性高啲，因為其實佢 suppose 咧，我買完先知，佢 suppose 係一人一本嘅，有本藍色嘅，咁但係個內容一樣。總之咧，你要答問題，咁大家就互相答，即係你有一本答完之後，我哋就對，原來我同你喺呢啲位一樣，呢啲位唔一樣。咁跟住唔一樣嘅位，你可以招落去問，喂，點解你嗰陣時咁樣嘅？幾好喎！點解你會咁樣諗嘅？即係呢樣係大家促進溝通嘅一個嘢咯。我覺得係一個俾大家 deep talk 嘅機會，因為我自己個人我係好重視心靈上嘅交流。情侶或者曖昧緊都好啦，係好需要 deep talk 咯。我覺得要 deep talk 你先可以真係中意呢個人嘅靈魂咯。首先你要準備一支鉛筆，你喜歡的飲料，呢個幾好啊！不為人知嘅秘密，即係你同佢要揭開大家一啲傷疤又好，秘密又好。我覺得愛係咧，大家都知道大家嘅傷疤或者傷痕，甚至陰暗面啦。係幾好呢個？而你都願意接納佢嘅全部咧？做咩啊？你個陰暗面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咩啊？我喺度諗，你上次講完啲陰暗面或者咩之後就喊嗰個。即係我會同人 deep talk 到喊㗎。係啊，我就係諗起呢一幕。咁而我會話呢啲嘢咧就係 for，因為你咁樣你無啦啦傾偈你好難
無啦啦講到啲好 deep 嘅嘢。咁但係有呢啲輔助，其實佢會街你去講一啲好 deep 嘅嘢咯。幾好喎！我就見到佢循序漸進。好啦，講完心情，講鬧交啦，鬧交你會點處理啦？因為兩個人個原生家庭同埋大家經歷嘅嘢唔同，你真係要透過傾偈啊，咁樣你先可以更加了解佢啦。傾啲好 deep 嘅家庭，仲會講大家嘅家庭。咁會唔會可能講下去到某個位會鬧交？係真係，唔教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佢呢本書有樣嘢幾好嘅。哇，滑咗喎！唔係我有試玩嘅，我有同 friend 試玩嘅，所以就係因為試玩，所以覺得好玩咯。係啊！我想講我呢啲嘢咧，全部單身嘅時候買嘅咯，好搞笑。其實呢個我有 link 㗎，我可以 send 俾你哋。係咯，呢本有 link 好平㗎，就幾廿蚊。跟住咧呢兩個咧就係對上一次單身買，跟住我嗰陣時同朋友去台灣旅行買，然後買完之後我係同朋友玩啦。其實我覺得另一半都係你嘅朋友。係啊，啱啊。喂，其實我哋可以而家玩喎。可以啊，可以玩幾題啊？呢個情侶喎，定係玩呢個？呢個情侶。佢分埋 level 1、2、3，3就係代表最 deep 咯。我同你傾啲 deep 嘢啦，係咪？可以一嘢去到最 deep 㗎啦。係啦，就好似嗰本書咁樣咯。試下咯。係啊，試下。你滿意我們現在的關係嗎？幾好喎呢個。好 deep 係啊，譬如你同男朋友抽到咧，即係大家係玩緊遊戲嘅時候講就會願意講咯。我滿意啊。頂你係答緊我同你定你同你男朋友？我同你啊。嗱，呢張卡呢條問題啦，令我諗起咧，我同你上海咧睇嗰個 show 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咪爆嗰啲嘢嘅講。我話我真係好開心啊咁樣嘛。而家講翻。係啊，因為咧我嗰下係覺得哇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我係因為好似同你搞咗呢個 channel 之後，就有好多新嘅嘢，我突然間買機票去上海就去啦，跟住然後一齊試啲新嘅嘢，跟住我就我好開心。咁我覺得啱啱呢條問題就係 exactly。你嗰日想講係啦，我嗰日我就即刻醒起嗰日個畫面。嗰日我哋去咗一個上海好正，我個 friend 後尾同我講翻咧，嗰度係用紅館嘅音響㗎，同埋用紅館啲設備嘅一個 live house 啊。好啦正，啲歌手唱歌咧，講真，你眯埋眼同原唱冇乜分別。係啊，我覺得超好聽。跟住好聽佢原唱咁樣，即係個氣氛好好。跟住我哋係勁超勁，覺得勁正。跟住佢嗰陣時就講咗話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有呢個 channel，所以先有之後咁多活動。係因為你平時係唔會突然間諗下要去揾地婆嘅。同埋佢仲話好彩我係單身啊，所以先可以揾地陪咋。係同佢雙體角咋。係啊，因為如果假設我自己做呢樣嘢，我就唔會噶嘛。我係咁啱啊因為你可以一齊做呢樣嘢。係啊，跟住所以我覺得我係好滿意我哋依家嘅關係。非常好。嗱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個例子。你同另一半玩咧，你就其實一條問題都答好咯。可能你答完到我答啦，跟住然之後滿意啲咩唔滿意啲咩，你咁樣都成個幾兩個鐘啦。幾好幾好。所以你呢個卡牌真係有排玩幾年都得。好，到我。第二題。哦，呢個會唔會喊咧你？好 deep 喎，真係好 deep 喎。呢個有啲 deep 喎。呢條係小時候會唔會成日覺得孤單或者好經常喊？哇，呢個 deep 啊！我會啊，我覺得我會，因為我原生家庭係即係我公屋出身啊嘛，跟住我有聽講過你啊。係啦，跟住我屋企係破過產嘅。係。總之屋企係好窮，真係好窮，窮到點咧？窮到可能學校交100蚊嘅冷氣費，跟住你攞張回條翻屋企咧，我老豆都屌晒老母㗎，真係㗎，因為佢覺得我又要使錢喺你身上。唔係，所以細個咧會好唔中意屋企嘅，即係嗰陣時細個諗法，做咩即係都唔關我事，學校要收錢，做咩要鬧我？所以鬧學校咪都鬧我啫。但係我爹哋就會將啲情緒發泄咗喺屋企。係。咁但係咁當然細個唔識諗，會唔中意屋企啦，跟住又會覺得屋企人偏心阿妹啦。跟住但係你大個諗翻就係，其實因為我老豆做地盤㗎嘛，咁佢喺出面受好多係啦，咁佢翻工辛苦，日曬雨淋，佢真係淨係得屋企可以成為佢嗰個發泄嘅地方。咁我想知依家 OK 嘛？關係係 OK 嘅。就係我反而感恩我細個屋企太窮，所以令到我細個就會好想努力揾錢咯。因為我以前細個就會覺得屋企成日因為錢鬧交。咁我細個就會有個 mindset，咁我第時揾到錢，屋企就唔會鬧交啦。好似我喎。跟住唔係，但而我佢係真㗎，係真係屋企有翻少少經濟能力之後，就真係冇鬧交。我覺得好似真係冇鬧交，因為我又係咁樣咯。所以係我會覺得係
細個即係原生家庭係你嗰陣時諗，可能係好唔開心，好多怨恨。但係你而家大個諗翻，你會覺得係呢啲嘢成就咗呢一刻嘅我咯。喂，如果我細個係小康之家，好開心，好幸福，我而家可能係一個好安穩、好安穩、好安於現狀嘅人，唔會有自己嘅好高嘅追求或者點樣樣咯。呢個幾好。跟住同埋我會覺得啊，我而家靠自己嘅能力去創造我想要嘅家庭，即係當然而家同屋企人關係好好啦，比起以前好好多啦，即係起碼唔會鬧交又成咁樣咯。同埋你會靠自己去改變咗以前嘅呢個關係咯。哦，係啊，係啊 ，exactly 完全係。所以以前我嘅童年係的確真係幾唔開心，所以咪好缺愛咯。我好記得我初戀就係佢買粒糖俾你食，你就覺得佢係全世界對你最好嘅人，因為喺屋企缺愛嘛。係啊，所以覺得屋企人唔錫我嘛。可能俾少少你就已經好。所以戀愛腦咧都係咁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啊，戀愛腦就係缺愛嚟。我覺得我以前都係咁咯，所以因為我又係嗰啲大家庭，講緊有可能係有3個家姐一個細佬，咁所以屋企嘅嗰種愛咪分散晒咯。同埋你好多兄弟姊妹。係啊，同埋因為我屋企係比較重男輕女。係啦，即係細個啲，我屋企都係啊，所以你知唔知我個名咧最後個字咧停啊，女字邊加個停啊嘛，其中一個意思就係想停止生女。嚇，係咁嘅意思？係啊，我以為亭亭玉立嘅意思喎。其中一個意思真係停止生女啊，好搞笑。所以即係最後俾你真係追到個仔。係真係追到個仔啊，幾勁我呢個。我屋企唔追啦，生咗3個女咯，唔追啦。繼續追啊，當然最後係追到咯。所以就係又係可能分散咗啲愛之後。咁係咪最錫你細佬啊？一定嘅，係一定嘅，到目前都係最錫細佬嘅，但係我覺得係正常嘅，因為佢哋以前嘅嗰種 mindset，你好難去改變咯。我覺得係上一代嘅 mindset 真係要靠我哋今代去 stop 或者去扭轉咯。即係你好難轉㗎啦，其實。係啊，你好難改變佢哋，但係你自己改變自己咯。咁你改變自己對佢哋。你下面嘅仔女就唔會 suffer 到呢啲嘅痛楚。我想講你呢張卡好好啊，係啊，就係因為嗱，我當你講咗分享咗自己嘅小時候，又會引起我嘅共鳴啊，我都分享我嘅小時候，咁大家了解又多咗啦。所以你話我啲盒卡係咪好正？我真係推介所有情侶去買，即係，但係當然可能唔係個個都會中意 Deep Talk 啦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。但係 Deep Talk 好重要㗎。所以我係連朋友我都會玩咯。Deep Talk 好重要。所以我覺得我同你都會玩㗎。我覺得就算朋友想買多啲都好重要。係啊，了解大家多咗，其實個關係都會深厚咗好多。呢個因為其實講真，我成日都同啲朋友講咧，我覺得朋友都係蘇眉嚟㗎。係啊，我覺得同男朋友嘅分別真係多咗緣分咯，同埋真係多咗嗰個生理需求。你會唔會有一日想對我有生理需求？唔會，我好 make sure，因為我真係有諗過。咩啊？真係有諗過同我係咪？我真係有諗過，其實我同我啲 friend 嘅相處同男朋友其實冇分別㗎喎，除咗嗰啲身體接觸。但係呢啲身體接觸真係太緊要啦，即係唔可以女仔。我哋啲 friend 好多女仔啊嘛。咪即係我意思係，我真係要有個生理接觸先可以叫做男朋友。但係我意思係男朋友同朋友都係蘇眉。係啊，係啊，都係蘇眉。差咗個激情。即係差咗個激情，係啦，有激情。最後一張。好啊。我現在可以為你做什麼事，會對目前嘅你有幫助啊？哇！呢個係你答定？我覺得咧。我搞呢個 channel 已經係啦，唔係咩？都係嘅，都係嘅。同埋唔係，我覺得點解咧？我係覺得因為呢個 channel 令到可能有時候你有疑惑或者咩，我哋會喺大家傾偈之中解決咗，或者係我唔知啊，即係我唔知我自己嘅出現或者講嘅嘢有冇令到你有成長或者咩咯？哦。有啊！我覺得我嘅答案係你繼續同我相處就已經係對我好大幫助，係咪好 sweet 啊？呢句係咪好 sweet 啊？如果你係同情侶玩，然之後你男朋友講話，我覺得你繼續喺我身邊就已經係對我好大幫助，係咪好 sweet 啊？係咪好 sweet 啊？係啊，即係你嘅存在就已經係對我好大幫助咯。哇 ，so sweet！Why？因為其實你話 podcast 或者搞 YouTube 咧。我係一直有呢個諗法，可能好耐。講緊我啱啱開始做生意，可能10年前咧，我係有開過 YouTube channel 噶，我係有拍過片，有 post 過。跟住然之後係因為一個留言話我好嘈啦。冇，我哋依家成日俾人話嘈啦。但係而家心態同10年前唔同嘛，即係10年前嘅自己同而家
即係10年前我見到，我好唔開心啊！我覺得人哋話我嘈，佢仲要話叫我收聲啊！明明嗰陣時都唔出名。好彩我哋依家心臟好強，同埋我都會話誒成日都係咁嘅啦，都係講呢啲。唔係啊，我而家認同咯，係啊，我係嘈啊，咁所以咧，我係嘈啊，咁影響到係咯，較細聲啲咯。你覺得影響到你較細聲啲咯？係啦，咁跟住即係我就 delete 咗個 channel，delete 曬啲片，我就覺得啊呢樣嘢唔關我事啦咁樣。咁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唔想做，又唔係，但係冇呢個動力，或者冇呢個衝動，跟住係 until 佢話做，我就覺得有個人拉你一齊做，就好似有個人拉你做運動咁啊。你自己唔想去做，但係有人做，好啊約，咁你以後都約實咗每個星期做一次，你就會成為咗一個習慣咯。搞到我哋而家成日都習慣性見面同埋拍片，甚至一齊去旅行。所以其實我都覺得你嗰句係可以 apply 落我度咯，即係我都覺得我嘅存在。係啊，因為我身邊就係好需要一個咁有行動力嘅人。哦。係啊，即係因為我都好難去自己經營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，即係以我嘅自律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可能拍完一條我已經唔拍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一齊去，我就會 keep 住呢樣嘢。我就係喂冇片出啦，下星期你快啲上嚟啊！你今日好上嚟啦。係啊。喂，我哋下星期要去邊啊？你明唔明？同埋我覺得我哋都係嗰種可以話走就走啊！我依家即刻買飛機走，咁我哋就係變咗大家嗰種嘅陪伴咯。哦，突然嘅陪伴。你係我嘅新嘅蘇眉啊！都唔係新嘅蘇眉，即係本身都係 friend 嚟嘅。但係我會覺得係啦，但係我會覺得因為呢個 channel 而一齊去旅行，同埋一齊講呢啲嘢，會變成蘇眉咯。係啊，一齊成長。同埋望住大家，可能講真，我哋拍多100條片之後，嗰陣時嘅我哋比起第一條片已經唔同咗，可能會安靜咗，可能會好靜，可能會好 elegant。笑死 ，OK 喎咁，係嘛？係啊。其實呢個真係咧，好想抽多條添。好啊，不如你想唔想睇下？你想唔想睇下啲 level 1、2啊？我哋呢啲都係 deep 㗎，但係我發現我哋 deep 都好傾到喎。你抽張 level 1。不如抽張我哋。俾觀眾參考下 level 1。嗱，我講張 level 1。我哋啲係咪 level 1？我睇到啦，覺得自己是浪漫的人嘛。咁呢啲咪好啱嗰啲啱啱認識，因為你唔一定同男女朋友啊，譬如溝仔。係啊，溝緊仔。溝仔你可以同對方玩 level 1咯，即係你關係未去到咁 deep 講小朋友嘅時候，你咪講你覺得自己係咪浪漫嘅人啊？咁跟住你就無限延伸。我會勁問問題喎，你覺得你做過最浪漫嘅事係咩啊？人哋為你做過最感動嘅事咧就，跟住你又講翻自己，其實真係你明明你一本書可以一頁玩1個鐘啊，明，因為你呢個都一條可以講半個鐘。你認為在一起就是要常常在一起嗎？呢啲又係好好咯，即係呢個 level 呢個就係好明顯。之後大家究竟夾唔夾？因為有啲人可能覺得1星期要見1次，有啲人覺得要日日黐埋一齊。係啊，呢個幾好。所以一齊之前進行。係啊，進行卡牌都幾好。我會㗎。幾好。了解咗先一齊啊嘛。係啊，幾好啊，認真。費事唔馬拉嘛。我覺得呢個都係我維繫關係嘅，即係用一啲工具啊。係啊。for deep talk 嗰 part 咯，for 精神上嘅交流，我會形容係親密。喂，其實我哋個 channel 都講咗好多喎，我哋有講結婚啦，即係承諾嗰 part 啦，跟住有講激情啦，頭2集講 sex 啦，跟住而家講親密咯。係啊，幾好。所以其實如果你想，即係我哋嘅 channel 就其實已經係大家嘅愛情秘笈啦。如果你想咧，如果你想有好嘅有好嘅呢一個戀愛關係，就睇晒我哋呢啲，就睇晒我哋係睇晒先，再 subscribe 再撳鐘，再 share 埋俾你嘅男朋友或者女朋友。係啊，幾好。因為你喺你口中講咧，可能就係即係自己講，可能好似有要求係啦，或者好似矯情係咪啊？即係你又塊咩小姐脾氣，你同我玩啦咁樣。你知我俾我啲 friend 話我係性愛 KOL 咯。其實我係比較重視心靈嘅交流。我哋而家係兩性 KOL。你咧？我係重視心靈啲㗎。係啊，其實大家對我哋都好大誤會。